得，你唔可以跟埋我哋去噶。加菲啊，我應承咗麗莎，我哋今晚過二人世界啊。仲有啊，維圖講過唔俾你入去噶，你上次真係太過分啦。唔得，唔可以放棄嘅，你喺度等我。呢啲吸盤呢，係我準備緊急嗰陣用嘅。到咗呢個時候咧，我唔可以唔出呢樣殺手鐧噶喎。嗱，你一隻手揸過，跟住我咁樣做。係啦，加菲點會激到維圖唔俾佢入去㗎？我諗係上次佢用橡筋繩嗰次。睇下先，8號台啊叫咗肉醬意大利粉，一個雞肉巴馬芝士長通粉，一碟番茄蒜汁拌意大利粉。誒，頭先嗰幾碟去咗邊度咧？我想叫一個外賣噃。哎呀！你呢個專偷意大利粉嘅賊，你隻貪得無厭嘅衰貓啊！啊！番茄大蒜調汁，哦，真係完美啦！唔係話我自己讚自己啊！佢哋喺桶番茄蒜汁度拖翻維圖上嚟做人工呼吸啊！之後咧就唔准加菲入佢間餐廳。其實係啊，所有動物都唔入得，我都唔可以帶阿的去。咁我哋有一排唔會喺維圖度見到加菲同阿的啦。佢哋應該唔夠膽再去噶啦。你哋點嘅嘢嚟咗啦，係特別為兩位做嘅千層麵啊！聞已經好香啦。梗係啦，真係好好味噶。維圖嘅千層麵睇嚟好近喎，其實係好遠嘅。千層麵就放喺嗰度啫，睇嚟好吸引。佢嘲笑緊我，由得佢自己俾其他人盡情咁食。一定有辦法可以令我哋入到去嘅。呢啲係叫思考啊！你有時都要試下㗎噃。你唔好埋怨啊！你係妒忌我可以着到咁靚嘅衫啫嘛。我幾時都咁歡迎兩位光臨我呢間餐廳仔噶，只要咧你唔帶隻貓嚟就得噶啦，好歡迎你哋噶。我同加菲講佢要留喺屋企，佢好聽話啊，因為我好堅決咁。哇！原來兩位係帶咗兩個囡囡嚟噶，哎呀，佢哋真係好得意啊！加菲啊！加菲，嗰隻好英俊嘅貓貓喺邊啊？我要帶你哋翻去，鎖你哋喺地牢直督。好嘛，阿伯，真係估唔到喺呢度撞到你啊！白家先生，係啦，麗莎，呢位白家先生，我而家幫緊佢嘅雜誌畫緊漫畫嘅。好高興認識你啊，白家先生。你知嘛，阿伯，我之前啊仲喺度諗，你好似唔係好適合我本雜誌咁樣。你想炒我啊？我考慮緊啫，但係見到你哋呢個咁溫馨嘅家庭，家庭？我誤會咗你。家庭就係整個社會嘅基石，我中意請有家庭嘅人做嘢。你哋結咗婚幾耐呀？結婚？唔係，我哋唔係。麗莎同我結咗婚，有幾耐啊？老婆？10年。唔係5年啊？10年。我都唔記得咗結咗婚幾耐㗎。最重要係你哋有兩個咁可愛嘅女啊嘛。維圖啊，我要多啲千層麵。送到。都唔知阿北先生有細路嘅。咪話背後講人啦，不過右邊嗰個咧生到成隻狗仔咁啊！千層麵好快送到。喂，雷姆，最近做咩啊？都係平時咁咧，保持住咁可愛咯。
維圖整嘅嘢真係好好味。哦，仲使問嘅？希望我都有得食咁就好啦。你入邊啊？中意我個節目嘅觀眾一定會好中意啊！好好好。阿北啊，同佢講事實啦。我哋未結婚，呢兩個唔係我哋嘅女啊。佢係我老闆啊，佢認為我有老婆同細路會比較好啲。各位識食之人，我就係大家最喜愛嘅食評家艾迪高文。今日嚟到維圖薄餅店同大家見面，好嘛？維圖嘅意大利餃子同芝士通心粉都係非常之有名嘅菜式嚟㗎。哦，太過獎啦，高曼先生，2號台要多啲意大利麵。等我嚟睇下2號台係點樣嘅客人嚟先。我最中意關心啲細路同令佢哋食得好嘅人啊！佢哋自然有健康嘅胃口。哎呀，嗰個係咪加菲啊？係啊，係加菲啊，真係好唔服氣啊！佢哋喺度食緊大餐，我哋要點樣先有份食呢？我哋有啲服裝同埋假髮啊，去邊度揾好咧？只要有得食，做乜都得嘅。我都唔相信，我咁樣打扮仲可愛。呢位係阿北，佢係我雜誌社嘅一位漫畫家。好嘛，阿北先生。呢位就係佢太太麗莎同2個可愛嘅囡囡。哦，攞啲過嚟俾我啦！攞啲過嚟俾我啦！對唔住，係4個囡囡先啦。阿北先生，原來你同太太有幾個咁可愛嘅細路㗎？我細佬結咗婚咩？仲有4個女添。哦，爸爸，電視嗰度話阿北唔單止結咗婚，仲有4個女添啊！點解阿女冇講佢同個漫畫家結咗婚㗎？阿北啊，你幾耐會同太太同幾個小朋友嚟呢度食一次嘢㗎？我其實咁嘅佢。阿北啊，真係搞到越嚟越亂啦！如果你唔講咧，就等我嚟講。我有啲嘢想講啊，係關於我嘅太太同埋我嗰啲女咧，係咁。喂，見唔見啊？阿北講大話嗰陣咧，塊面好似維圖啲意粉醬咁紅。我要1份肉丸。我要6粒肉丸啊，仲有多啲蒜蓉包。哇，真係估唔到啊！阿北幾個女咧食嘢仲多過隻貓喎。阿北先生，你頭先話想同我講乜嘢話？你知啦，我幫白家先生做嘢嘅。的確係咁樣啊！我見到佢咁大頭家，都覺得好意外。我諗過，我要升阿北職，同埋加佢人工。哎呀，跌咗一塊餐巾喎！萬一整污糟咗我件衫，咁就唔靚噶啦。哎呀，我又冇眼花，係咩嚟㗎？哎呀，原來係隻貓入咗嚟我餐廳啊！係一隻狗啊！另外一隻貓添啊！仲有你啊！你幾好嘛？一個臘肉腸薄餅打包啊！哎呀，你哋幾個啊，全部都要離開嗰間餐廳，快啲走啊！走啊！可唔可以打包啊？唔係啊，乜你啲女係貓同狗嚟㗎？我可以解釋㗎，白家先生。我都唔知點講好咯。講事實啊！用路俾女仔同埋細路啊，特別係打扮成女仔一樣嘅貓啊！衰貓，我一定要捉到你衰貓，咪走啊！睇住啊！真係離晒譜啊！而家俾佢哋破壞晒我個節目啦！全部走啊！以後唔好再嚟我間餐廳啊！有咁邊走咁邊。白家先生，麗莎唔係我太太，佢哋當然亦都唔係我啲女啦。
好對唔住啊，令你誤會咗添。真係好笑，呢件事係我見過最有趣嘅事。你將佢畫成漫畫咁交俾我，我會俾特別幫過你。而家咪冇事咯，你唔會冇咗份工，又唔會俾人誤會啦。我哋仲未食甜品喎，我相信一切都冇問題嘅。我哋仲未食甜品喎。差啲唔記得咗添啊！呢張係你幾個女食嘢嘅帳單，找完數之後，以後唔好再嚟我間餐廳啊！聽到未啊？哎呀，仲以為一切都順利添。我哋仲未食甜品啊！維圖過一兩日就冇事噶啦，佢成日都係咁噶啦。你都啱嘅，但係而家我想放鬆下，乜嘢都唔諗啦。恭喜晒你哋兩個啊！祝你哋新婚愉快，永遠都係咁幸福美滿啊！點解唔通知我哋？我可以解釋啊！你聽住啊，我可以解釋啊！喂阿啲啊，結婚蛋糕啊，有甜品食啦！喂，對公仔係膠㗎，唔食得㗎。